執行李真係好忙碌，係嘛？咁仲有唔乜嘢啊？得？我話執行李都好忙碌，係嘛？嚇？又複雜，又驚執唔到，翻入去，但係冇買過嘢都會突然間會。都話我哋將背囊孭上去。咁但係咁冇多到㗎。但係背囊本身。哦，咁咪即係臨尾我哋咪多咗個背囊位咯。同埋揼係咪可以揼埋啲 T 恤啊？係啊，掉曬佢，去到之後就。但係都未着過嗰啲 T 恤。唔要啦。你嗰啲定我嗰啲啊？我翻嚟嗰啲都唔要啦，掉曬佢。我嗰啲啊？你嗰啲都唔要。我等陣睇下。唔係冇用壓縮袋咧，所以。點解唔用咧？咁樣。好煩啊！壓縮袋太大。哦，你用手壓縮啊？咁樣。用手咁夾硬撳咯。唉，見到都難執，好彩唔使我執。如果要我執就跑啦。加油啊！你得㗎。有冇嘢要幫手啊？講啊！嚇？唔好拎住我。點解啊？我唔想我想幫你手喎。唔需要啊，行出去啦，快啲。我好幫得手嘅喎。快啲行出去啦。我冇嘢做。